早晨啊！而家喺佐敦惠情街睇睇下步行到呢间铺，我觉得好搞笑。唔好意思，啱啱游完水仲着住拖鞋裤啊，即刻翻到车都换翻条裤好睇啲。不过冇所谓，录条片同你 share 一下。啱啱行到呢度咧，见到呢个长城西药行，我觉得好搞笑咯。点解好搞笑呢？一方面，一就是个业主就话咩本铺租期届满，租客拖欠租金，迟未搬清，搬迁业主咧就入禀去追究咁样啦。另一边咧，租客又贴喺度写住本店嘅业主咧尚欠本店嘅经营者按金一个月，以正视听。哇，咁大家又贴喺度。一边咧，八月十七号咧又贴咗第一个 notice 喺呢个土地审裁处咧，业主贴出嚟就话要收回呢个嘅物业。第二日贴出嚟，八月十八号，第三日贴出嚟咧就系八月十九号，唔知道要贴几多日啦，我唔系律师啦。But anyway。之後後來八月廿四號咧，又貼一個 notice 出嚟，土地審裁處咧就租客話告翻個業主，轉頭咧就話佢爭佢呢個嘅一個月嘅按金。唉，我真係覺得一間鋪頭，即係大家都係出嚟揾食啫，業主租客搞成咁，又何必咧？